家好，我係黃建豪，我嘅作品名叫《家中一角》。呢幅作品運用咗版畫、塑膠彩同埋拼貼3種媒介。我先用塑膠彩掃出明亮嘅黃色背景，並用版畫喺背景同花樽印上青花瓷風格嘅藍色紋理。最後我拼貼咗粉紅色嘅大花朵，仲特別製作咗2件放喺碟上面嘅精緻點心，令成個畫面豐富多彩。作品展現咗團結同國民身份認同。花樽上面嘅傳統花紋反映咗我對中國文化嘅認同，而2件點心就代表住我同屋企人分享美食嘅快樂時刻。我希望透過呢幅畫表達屋企人只要心連心，夠團結，生活就會好似呢啲花咁繽紛燦爛。多謝大家。